之前同大家講過 FF 嘅戰略版啦，今日順理成章講埋 FF7 重製版嘅第二集。不過講第二集之前呢，又真係要講埋第一集先得㗎喎，所以今日會做個 overall 嘅總結，一次過同大家拆解呢兩個集數。首先呢，我想同大家喺第一集講起先嘅。其實第一集嚟講呢，我到依家仲係覺得係一個完全可以接受嘅範圍嚟㗎。點解咁樣講啊？因為我本身呢係冇玩過舊作嘅 FF7 㗎。對於我嚟講啦，呢個係一個完全全新嘅故事。睇下呢，我就會 get 到，原來雪崩係一個反政府嘅組織嚟嘅，而神羅公司呢，就係呢個世界觀嘅政府。呢個世界貧富懸殊嘅差距好大㗎。故事嘅背景我全部都覺得 OK 㗎。然後同大家一樣啦，見到 Tifa 就會覺得好正喎，設計得唔錯喎。到第一次見到艾莉絲嘅時候呢，佢不停咁對住阿卡打嘴炮呢，嗰種熱烈好動呢，又真係好打動到我嘅心扉喎。有一幕呢，要揀救阿 Tifa 先啦，定係艾莉絲先呢？我當時係真係有掙扎過㗎，因為我覺得兩個女角色都塑造得好好。就算講到啲男角色啊，巴雷特呢曾經同阿卡有一句説話，我覺得係幾好幾有金句嘅感覺㗎。咁話說嗰時咧，阿卡好睇唔起某啲事情啦。咁阿巴雷特咧就同佢講啦：如果你真係咁有實力嘅話，你係應該要體諒下啲冇實力嘅人嘅。咁到而家呢一刻咧，我都覺得呢句金句係好正㗎。好多人成日誤會自己有能力做到，就會唔識體諒人哋做唔到嘅感受咯。而其實原來我哋某程度上就係缺乏咗體諒嘢嘅能力啊。所以玩完咁多年咧，我都仲記得呢一句説話。而呢句説話喺第一集係出現過嘅。去到呢個 moment 啦，我都覺得呢隻 game 係正嘅，好值得玩嘅。咁但係幾時係我先會覺得呢隻 game 開始走樣呢？原來就係隻 game 埋尾嘅時候呢，就開始暴走咗啦。突然啦，有一堆設計得好似幽靈體嘅嘢咧，會忽然間飛出嚟嘅喎。雖然一開始都有嘅，但係到埋尾嘅時候，我哋開始知道佢嘅真面目啦，飛出嚟嘅目的。但係呢就好奇怪啦。佢哋話呢，佢哋出現嘅原因係要修正呢個世界嘅歷史。喂啊，唔好咁啦！我都唔知呢個世界原本嘅歷史係點，我都冇玩過原作，我點知你要修正啲咩喎？仲要你喺劇情都冇解釋過，佢完全冇考慮過新玩家，莫名其妙咧打完佢哋咧就完咗啦，第一步就完咗啦！哇！我完全真係唔知想點咯嗰個時刻，突然間咧成件事就好似我俾錢睇一套2個鐘頭嘅戲咁樣。然之後個導演咧就剪到啲7零8落，大家會覺得唔好睇喎。跟住個導演咧就衝出嚟話啦：其實個故事咧係有5個鐘㗎，咁我哋剪到得2個鐘啫。你都冇了解清楚，梗係覺得唔好睇啦。喂，我作為觀眾，我俾錢買飛，你套戲淨係得2個鐘俾我睇，你唔會 expect 我喺坊間揾埋其餘3個鐘嘅嘢拼湊埋一齊，先可以了解到你嘅完整故事㗎嘛。所以對我嚟講咧，嗰個結局嗰個結尾係唔正㗎。但雖然係咁講啦，第一集仍然係合格嘅，因為第一集嘅中段啦、前段啦咁嘅質素，所以其實我都期待第2集㗎。佢一推出呢，其實我就衝咗出去買啦。然之後我換嚟嘅係一個極之失望嘅感受。最大嘅感覺係咩呢？到第2集嘅時候，主角阿卡呢，成日遇到幻覺咁樣，然之後呢，忽然間有一幕，佢無啦啦去失常去攻擊 Tifa。我一路玩嘅時候，我唔單止覺得阿卡係有精神病，係玩到連我都覺得自己有精神病咁樣啊！我都唔知你劇情做緊乜。第2集啲故事真係好零碎好亂啊！我淨係知道我周圍去咗好多唔同嘅地方咯，個世界好似好大啊！但係對於我嚟講，真係冇咩好有強烈印象嘅劇情啊！如果佢冇第1集嘅鋪排，我直接玩第2集嘅話呢，我覺得係會浪費時間同埋金錢㗎。就算去到最後艾莉絲死嗰幕啊，你話係咪好有感觸呢？因為有第1集鋪排落嚟嘅情感，所以都有啲嘅。但係第1集同埋第2集分開咗咁多年出，所有感動都一早已經淡晒啦。加上有時候中間呢，又會穿插咗前傳嘅主角扎克斯嗰度，成件事又變得更加混亂啦。我有玩過前傳嘅。當扎克斯出現翻嘅時候呢，我只係會覺得呢種係一種情懷嘅感動，而唔係一個故事劇本寫得令我好感動。如果佢唔係 FF7 隨便改到其他名，變咗做第2個遊戲，再加上如果人物設計變成 HD 2D 咁樣，變咗唔係而家呢種咁有設計風格嘅吸引力嘅話，單以劇情嚟講，我相信好少人會對呢隻 game 嘅結局啊或者佢劇情有好大嘅感覺。
所以我心目中呢隻 game 嘅劇情真係麻麻嘅，喺第二集嚟講。再加上有一個原因令我好唔想買嘅，就係佢嘅戰鬥系統啦。佢將一個傳統 RPG 嘅風格啦，變成一個動作嘅遊戲。其實我玩 FF，我寧願你做翻以前嘅回合制，好似騎路女人咁樣啊，我都幾開心玩得。成件事雖然話係動作遊戲，但係你個動作又唔係特別好玩。打啲小怪咧就輕輕鬆鬆，如果打 boss 嘅位置咧，隻怪又口血到要你慢慢磨，但係又唔算難打贏喎。你係提升咗佢嘅血量，令到成件事花耐咗時間，唔代表好玩咗或者有挑戰性咗。一係你就好似魂系遊戲咁俾挑戰性我啊！我唔介意玩魂系遊戲嘅時候，我唔介意死，唔介意挑戰嘅喎，我仲會覺得玩得好開心嘅喎。但係你成隻 game 其實就係一味撳掣，不停咁撳掣攻擊，唔太需要特別花心機咧，都可以贏到嘅喎。咁你叫我同做一部撳掣機器有咩分別喎？至於網上面好多人話佢嗰啲好引人詬病嘅小遊戲，我自己咧就真係冇乜點玩嘅。我有玩過少少咯，但係因為我真係唔係太有興趣嘅，因為我本身買隻 game 咧都係想睇故事多啲嘅。咁所以咧佢嘅戰鬥啦，同埋主線劇情啦，都唔係好滿足到我。咁嗰啲小遊戲啊，嗰啲支線咧，我又更加少有動力去做啦。所以 overall 要評分嘅話咧，如果之前我係玩大俠立志傳，我有俾過80分啦。FF 嘅戰略版我俾咗65至70分左右啦。FF7 重製版嘅第一集，我大概會俾50分，即係隻 game 大約半價啦，或者百幾蚊嘅話咧，我係覺得可以俾錢玩下嘅。至於佢嘅第二部分咧，我唔會俾50分，30分我都覺得係俾多咗。我個人會俾20分左右。即係換言之，佢唔係唔值得玩，但係佢要真係俾個骨折價我。例如你俾個2折我就會覺得呢個真係夠平、夠值得去買嘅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其實我不如上網睇人哋講劇情啦，體驗可能仲好啲添。我真係覺得呢隻 game 係作者整出嚟，覺得自己整得好開心，show 到好多唔同嘅技術等等。但係玩家玩得開唔開心呢？我就覺得未必啦。以上呢就係我今日關於 FF7 嘅分享啦。如果你中意我嘅評論呢，記得訂閱同埋撳翻個鐘仔，記住可以 like 我條片啦，同埋 share 我條片，或者有啲咩呢都可以留言話俾我知㗎。我係李奧，我哋下隻 game 再見咯喎，拜拜。